呢度得咯。開機。開咗啦。嚟啊！行開啲 Michael。我話㗎啦。唔係啊，插咗支入去我。哇！屌！好撚好啊！點啊？而家。佢咪揦咗過嚟㗎？等陣先，唔係，其實我上邊都去咗樹，即幾塊樹皮咁樣攣埋咪得咯。過電㗎嘛？夠勁喎！文槍打爆佢算數啦，好冇？冇得打爆啊！有聲嘅咩？過緊電㗎啦，係啊，應該係。唔會着火㗎咋？誒，揾槍打爆啊！嚇，我覺得冇料到啊！文槍打爆佢啦！冇料到根本就。咁長條管，你懟埋佢咪掹呢度咯？我腦係比較怕死。哇，關唔細下嚟㗎。打咩咗？咦，都係。你可唔可以定啲先？冇乜彈㗎啦，好似。穿咗咯。啊？好似喎。我咪應該落 Top Gas 嚟㗎。穿咗喎，好似係嘛？佢都唔脹嘅。都塞唔到。咪多下啦，咪多下啦。唔係啊，塞唔到啊。咪係咯，都話冇用㗎啦。未喎，未穿晒。我穿咗，我穿咗。好恐怖！沙聲嚟㗎嘛頭先話。你話唔驚嘅？會彈開，佢會彈開㗎。嚟，隔住樹葉樓咪得咯。冇人戴手套咩？咁我睇佢 call 咗未啊？戴手套。哇，好啦核突。吹緊應該未 call，依家係咁睇喎。搞掂，係嘛？好似甩咗喎。一甩就唔得㗎啦，其實。佢會有力彈開嘅，因為甩咗啊！我都唔咁肯定。彈爆佢啊！彈爆啊！懟埋啲，懟埋啲都得。黐住啦！打爆咗㗎咯，其實佢冇反應嘅喎。嗱，食到硬嘅喎。你條管黐住佢，唔緊要㗎呢啲嘢。好緊要啊嘛！我哋支槍咁長。冇啊冇啊冇彈啊冇彈。冇彈添啦〜